好啦，講咗咁耐咧，關於2022年嘅小貼士啊嘛，另外咧都係要介紹大家坐 Uber， 因為你而家所有嘢都電子支付啦，咁亦都好方便啦。對於我哋平時對日本的士嘅概念咧，就係好貴啦，同埋唔識同佢溝通啦。但係有咗 Uber 之後咧，就完全唔同晒啦。首先咧，我哋撳呢個 Apps 咧，就會即刻睇到咧呢個地點去嗰個地點嘅價錢，你會有個預算咯。第二就係你唔使再同司機溝通，只要點一點地圖就可以去到你要嘅目的地啦。咁你示範一次點樣 call Uber 咧？坐去機場啦。我而家就喺博多附近一個地方就去機場嘅。咁我而家咧就開咗 Uber 呢個 Apps 啦。開咗嘅時候咧，佢已經 locate 到咧你而家嘅位置啦。之後咧就揀我哋要去嘅目的地。咁我已經 set 咗呢個福岡機場國際線啦。咁我直接選擇的士啦。佢就話941 yen 去到1147 yen 啦。咁我就確認。篤咗而家身處嘅地方之後咧，我就撳確認。大家咧係可以揀 Apple Pay 啦、現金嘅。咁我張卡過咗期，咁我而家就索性不如揀現金啦。咁而家咧佢就會配對我架的士啦。好啦，而家有的士 pick up 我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落去啦。咁呢個的士咧就係呢個女仔揸嘅的士嚟嘅。咁你認翻個車牌截佢咧就 OK 噶啦。見到佢啦，6807應該係佢嚟。好似又係佢嚟。International Airport。Thank you。好啦，坐完 Uber 啦，坐完 Uber 嚟機場，最終咧其實佢收咗我1450 yen 啫。咁同時間我係俾咗現金嘅，所以咧其實咧坐 Uber 咧都係2025年啦，或者之後咧喺日本咧其中一樣最方便嘅 Apps 交通工具啊！如果咧3至4個人咧，基本上係唔使諗，一定 call 的士。